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轉台前5分鐘，我係 R，我係超仔。咁今日我哋要嚟講咩？我哋就講旅行事啊。旅行事就係講緊同朋友啦，或者係同其他嘅人啦，就去旅行嘅千奇百趣嘅事啊。咁我哋今次呢，我哋都喺呢個 IG 上面呢都有留言，即係我哋都有出過story 啦，咁就叫大家。會有如果同朋友去旅行遇過最荒謬嘅嘢係咩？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咁相信大家都會即係同朋友試過同朋友去旅行㗎啦。係啊，咁其實去同朋友去旅行就係先係見到即係佢人品嗰下嘅時候啊，真實嘅一面咯。即係有時就好似有啲人會覺得咧，有啲朋友真係淨係啱喺香港做朋友嘅，即係係啊嗱，跟住即係去旅行咧。就唔係太適合咁樣，即係只係適合短暫地見面。係啦，短暫地見面。係。如果長期 stay 咧，就會有好多衝突，大家。咁咪係即係係咪會同情侶去旅行？係極似啊，其實係。好相似嘅，但係。係啊，因為本身如果你係短期見面，可能食餐飯，大家玩完一日，就翻歸啦咁樣，咁都冇乜嘢啦。但係長期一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問題要處理啦，亦都大家無可避免地喺嗰個。因為去旅行，大家都話住埋同一間酒店，係混住喺同一個地方，係一齊行動啊嘛，所以就會大家嘅生活習慣都會真係顯現到，即係可能有啲人唔中意沖涼就瞓覺嘅咁樣，又講翻上一集嘅嘢，又講翻上一集嘅嘢，係啊，唔係即係我比喻啫，比喻係咁樣嘅，冇錯。咁我哋嚟睇下，即係可能大家即係我都收到幾個回覆啦，咁就可能睇下大家。有啲乜嘢嘅？首先就睇下大家有啲咩回覆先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話日日行3萬步。哇！3萬步其實算唔算多咧？好多，因為我想講，我喺香港都有時會 keep track 住自己行幾多步啊。我喺香港未試過行多過3萬步。你行多過幾多步啊？試過25,000步已經係極限咯。即係我嗰日我已經接行到好多，即係可能喺迪士尼行咗好多，係咁行咧，我都係行到2萬零步。但係我試過咧，即係可能即係一日出街啦。我試過每日出街都係平均會行12,000步以上，即係冇話特別去咩地方嘅，就咁行街都可以行到12,000步以上。所以我覺得3萬步其實如果喺外國嚟講，即係可能日本或者係其他地方會唔會算？冇咁即係唔誇張，係啦，我覺得都唔太誇張嘅。咁但係，我都試過有個例子嘅，即係佢真係行好耐嘅。因為咧嗰日係即係我嗰次係去福岡啦，咁同一個 friend 去福岡嘅。咁去福岡我哋就諗住去一個叫做夫婦岩嘅一個地方，就諗住去睇，因為佢嗰度有啲水上嘅一個類似嗰啲叫咩啊？即係有一個門咁樣門框，我唔記得咗個專稱係咩。我都唔知。跟住之後後面有嚿夫婦岩咁樣喺海上面嘅。哦，係咪鳥居啊？即係係海上鳥居，跟住再加夫婦岩咁樣啦。咁就行過去睇嘅。咁嗰陣時咧就即係冇點樣查交通啦，但係原來咧佢好棘嘅，好遠嘅。咁首先啦就要勁早起身，7點幾啦，跟住就要搭咗架火車。火車去到一個鄉下地方，再等一個小巴咁樣嘅。哇！真係好遠。係啊，嗰度其實都已經用咗個零2個鐘噶啦。跟住之後再落車之後啦，先知原來唔係直達目的地咯。係真係要落車再繼續行，因為佢真係去到一個好多田嘅地方啦。即係你會見，即係你一落車咧，放眼落去就係全部都係稻草田咁樣啦，即係水稻嗰啲。跟住之後咧係極鄉下嘅地方啦，跟住要行。即係跟住之後，我心諗應該好快到啦，行2下啫咁樣。咁但係出唔出名啊？點解咁難去啊？聽落好似其實好出名嘅嗰度，好出名嘅係好出名嘅。算唔出名？應該算好出名嘅福岡嚟講。咁基本上大家都點都會去嘅。咁但係其實佢即係我轉頭再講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揾個 Google Map 行過去咧，係要行勁耐咯。嗰陣時係行咗大概個零2個鐘先去到咯，途經係一啲好似懸崖咁嘅地方咯。即係佢係一條高速公路咁樣啦，一條 highway， 跟住之後隔離就係行人路嚟嘅。但係咧，跟住再欄杆隔離咧就會係海邊咁樣咯，係啊，跌落去咁樣，係好高嘅懸崖海邊咁樣咯。但係好有 feel 嘅，我覺得，即係會吹住海風，係好有 feel，但係好攰又好熱咯。嗰陣時係，所以我嗰陣時應該都行咗大概都應該有3萬零步。你係好癲啊！3萬但係後尾先發現有第二個方法去咯。
係咯，我都覺得呢啲出名嘅景點應該係。原來佢有第二個方法就係第二個火車站可以直接搭車都去到咯。真係就係我哋傻咗，但係我哋走嘅時候係用第二個方法，所以係快咗嘅。但係你係乜意外地行咗一個算唔算一個新嘅景點喺嗰條橋度行？我估應該係當減肥咯。可以喺日本食咗咁多嘢，係時候減下肥。真係喎！咁你有冇我啲？有啊，就係你都有嘢分享啊？有啊，因為我就係同個大學同學啦，即係我哋3個人喺大學 grad 嘅時候咧，就去咗東京。咁跟住咧，咁我去東京咧，有個就好他條嘅，咁佢就冇乜參與啦，跟你哋得噶啦，永遠跟你哋得噶啦，即係佢係比較 hea 嘅人嚟。咁跟住我同另一個 friend 咧就比較搶少少，咁我哋就會去多啲景點咯，跟住就 plan 每日都，跟住我哋去2個禮拜嘅，即係去2個禮拜嘅日本。係啦，14日去東京，咁跟住我哋係去日本東京市內一半啦，日本東京近郊一半啦，咁每日都要行比較多路嘅。近郊真係好多路喎，近郊。係啊，近郊即係好似輕井澤啊，即係呢啲大塚谷啊嗰啲近郊之類啦。總之就係咁行路嘅，可能要。跟住咧，佢又跟住我哋走啦。一開頭佢都 OK 嘅，因為我睇翻咧，事後睇翻，因為去到第13日到啦，你當。跟住咧，嗰個人就話：哇！我行唔到啊！我腳真係痛到行唔到啊！20日喎，20日唔係，我哋去14日。14日。係啦，尾2個日佢就同我哋講話：哇！點解你哋係咁行咧？你哋唔攰啊？即係佢係冇睇過你哋嘅行程。冇，佢係冇睇過。哇！咁好符合我呢個第二個 IG 大家嘅回覆，就係話唔睇其他日子嘅行程。但係自己排呢個第二個啦，但係自己排嘅行程咧都唔清楚嘅，即係可能自己排完之後都唔清楚自己嘅行程點樣行。呢個係有啲誇張，自己排嘅都唔清楚。係啊，即係你點樣自己排？咁講翻頭先第一個先，咁其實我覺得你個 friend 嘅 case 冇錯，講翻呢個先，就係我個 friend 咧，佢其實去到即係我哋原本14日都有個行程嘅，跟住咧佢就話我唔得啦，我成日留喺民宿係啊度瞓算啦。跟住佢話咧，佢冇飲咩啊？佢冇飲疲勞感減輕嗰啲飲料冇，咁就係佢問題啦，即係要飲啦定真係喎。但係其實咧，我飲完之後，我覺得好似冇咩用，冇用嘅心理作用咯。可能我飲過有個叫奧麥樂斯，即係嗰個係有用嘅，有用嘅。我覺得係有一次我去旅行又係有少少感冒，係咁咳，好辛苦好攰，補充維他命 C。係啦，我飲完之後我真係精神咗嘅，嗰個我有時都會飲嘅，所以係咯。但係翻返去我 case 先，跟住去到最尾咧，佢嗰日係留咗喺民宿度成日啊！佢真係冇出過去，日日佢就喺度碌手機過咗成日。佢話：哇，呢個真係好開心啊，仲開心過你。咁不如唔好去旅行啦。係啊，因為我哋冇遇過佢係咁 weak 㗎，即係我呢度咁樣好似有啲嘴巴啦，但係佢 so far 俾你個 friend 係，你會俾你個 friend 聽到㗎。係唔係？但係我哋嗰陣時都有討論翻嘅同佢，因為其實佢係比較冇乜所謂嘅，其實，所以我哋有討論翻呢件事嘅，就係佢首先佢都認咧，佢自己係完全冇睇過啲 plan follow 我哋，所以佢係唔會屌我哋嘅，所以佢係唔係咯，跟住同埋咧，佢 show 翻俾我哋睇咧，因為佢本身都係喺香港係完全唔做運動唔行啲，佢話佢喺香港咧，你睇下我喺香港，我一日行2000零步㗎咋，我嚟到日本之後，每日行2萬幾步啊，係，所以成咗10倍喎，你嗰個真泵大嘅運動量，幫佢減肥嘅 feel，冇錯。咁其實算唔算係即係？啲人話咧，成日有 P 人同埋 J 人之分啊嘛，即係可能喺 P 人係 plan 係嘛，J 人係咩啊？唔理啊，總之兩個咧係有分嘅，一個就係會排行程，一個就係會跟住排行程嗰個人，跟住排，但係又即係唔會出任何聲咁樣咯。咁係，但係如果牽涉到排行程上面，你又覺得點樣先至係即係？有啲咩千奇百趣嘅事咧喺排行程上面？排行程上面啊，最多就係 free rider 啦，即係有啲人係完全。但係即係我覺得我係尊重 free rider 嘅。我都尊重。如果你 free ride 但係即係你唔會出聲咧 OK， 你接受到嘅，我就覺得 OK 嘅。係啊，即係但係如果你free ride 但係咧，跟住喺行程入面咧又不停喺度碎念，即係喺度講話，又去呢度咁樣。我唔想嚟咁樣。係啊，我就唔得咯。即係你如果要嘴炮咧，你首先要參與我哋嘅 planning 先。係啊。係因為點解我哋會去唔到你想去嗰啲或者唔啱你咧？就係因為你冇參與呢個 planning 啊。係咯，就係講即係佢唔睇你哋參與啲即係排啲咩行程，又唔去即係可能 join 個 discussion，又唔去睇有冇啲佢自己中意嘅嘢，佢又
最後又抱怨，我覺得咁又有啲衰嘅，真係。係啊，我都覺得係有啲衰嘅，絕對係。我都會有啲嬲啦，即係啲人成日都話，哇呢啲朋友可以唔使要嘅，即係啲人成日都講好誇張啊，就係話如果佢係完全唔 plan 行程嘅，去到旅行又係咁發火喺度鬧怪罪 plan 行程嗰個咧，其實好慘啊，搞手即係個搞手。真係會有人咁樣㗎，我未遇過。喺 Flash 嘅上網嗰啲我睇到，又係大家 Flash 啊。係啊。咁其實喺即係我試過呢個即係呢個聽眾嘅投稿嘅第二句啦，就係自己排嘅行程都唔清楚。我有 friend 嘅 friend 係試過嘅。但係佢係咩心態咧？我好好奇點解自己排嘅行程都唔清楚係咩玩法？因為可能其實佢係即係我聽翻嚟啦，就話佢係嗰日去旅行嘅時候咧，其實係搭到去咩站咧都唔清楚嘅，即係喺邊個站落先去到嗰個地點啦，又或者搭啲咩交通工具去啦，係完全唔清楚呢件事咯。我係問晒好嘅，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係想去某個景點咧，咁你又要自己做 research，你自己安排好晒件事，咁我哋跟你咧，咁係冇問題。但係你自己要清楚件事。係因為咧嗰陣時，據呢個 friend 所講啦，咁其實佢嗰陣時咧係會即係前一晚係會問定啊，你聽日係去邊㗎咁樣，即係 confirm 下先。跟住之後咧問定就慘啦，嗰下就真係慘啦。點啊？發生？喂，原來佢唔知㗎喎，冇人知，即係佢排完喺度，哇嚇！即係我排出嚟，點去㗎？個景點出嚟嘅就淨係負責。聽日點去㗎？我唔知。幾點起身啊？問佢啊，唔知喎。咁所以嗰陣時咧，個 friend 係前一晚要即係可能 review 翻成個佢排嘅行程，究竟順唔順，點樣去咁樣咯，所以就要做多咗一層功夫咁樣咯。仲要你有啲嘢咧係你要預先 book 好喎，要去唔到咁樣。係，但係好彩地，佢哋去嘅地方係唔需要預先 book 嘅。咁真係好彩。係啊。但係好癲，我真係唔明係佢咩心態，即係佢自己 plan 完啲行程出嚟，佢自己係唔知。係啊。本身我諗住就你提出嘅行程咧，就你負責咁樣，咁我嚟跟住你咁啊，開心咯咁樣。其實講到排行程啦，其實點都要牽涉去到訂機票啦，係咯，訂啲住宿啊嗰啲啦。咁其實俾錢方面又會唔會有啲好千奇百趣嘅嘢咧？有少少嘅，其實我自己咧，因為我係有儲開啲分嘅，所以我就好想幫手訂機票。因為通常我同啲 friend 即係可能3至8個人咁樣嘅 group 我都試過啦，即係8個人咧就好完美嘅。8個人好多，係好多啊！跟住即係可能你當就算4000蚊一張啦，8個人4000蚊一張機票，係啊，唔貴咯。我可能我去旅行定係點啊？我唔知喎，去東京即係我唔知喎，好似去東京都可能比較旺貴少少，係啊。哇，咁貴㗎？係啊，可能真係旺季。因為我平時都淨係會淡季嘅時候去嘅，因為費事人逼人。係啊，但係有時人夾人都冇。你繼續講先。係，繼續講先。總之就我會想儲下呢啲分嗰啲嘢，咁我就會爭住做咯。但係我啲 friend 咧，即係嗰啲咩Asia Mile，係啊 Asia Mile，先一碌落去咧32000，係啊，跟住又可以儲堆積分。但係因為我啲 friend 係完全冇呢啲計劃嘅，跟住即係我同我去嗰啲 friend 啊，即係佢哋都好願意交俾我。你會唔會俾佢哋知道咧要儲分？我會同佢哋講㗎，我會開，因為我唔想最尾有啲咩拗撬，好似話原來你係原來你為咗儲分咋咁樣先同我哋去旅行啊！原來係有目的先同我哋去旅行嘅。真係，所以為咗避免呢啲咧，我會同佢哋講我碌卡咧就會有少少回贈嘅咁樣。咁但係最後都會 AA 翻嘅。一定係啦，唔通我請佢哋咁癲，即係我請佢哋就係咗回贈。哇！幾時請我去旅行？你好癲啊！你快啲請我去，我幫你儲分。唔好啊，我幫你儲分啦。唔係，好啊好啊。Nice deal！ 而家即刻去。唔係。咁其實喺即係住宿方面，梗係 AA 制先啦。咁但係如果係真係去到當地消費咧，呢個就係好問題啦。就係我又可以引入一啲事例討論下。就係即係去到當地消費咧，咁例如食嘢咁啦。即係我試過有個事例就係入居酒屋，我哋可能你當6個人入去啦。跟住你6個人入去居酒屋坐爆佢位嘅喎。係啊，跟住我哋入到去咧就會叫啲串燒啊，你知居酒屋串燒、啤酒啊，各種小食咁樣啦。咁一開頭咧我自己就即係我哋冇討論過餐飯係點計錢嘅。我以為咧就係大家盡興咁叫咧，咁最開除翻6，咁咪得咯咁樣。喂，咁咪好唔公平咯！我心即係如果你食得多，但係最後除翻6，我食即係可能你食咗10串嘅，我食得5串，但我又俾埋你嗰份咯，咁好唔公平咯。Exactly， 呢個就係我有啲 friend 嗱，呢個係我自己本身對於嗰餐咧本身就係諗住除翻開6嘅，但係我啲 friend 咧就係話係咯，
就係你個心態咯。就我覺得食得少喎，梗係唔得啦咁樣。跟住最尾咧，我哋係俾完錢先發覺原來我哋啲咁嘅衝突嘅。咁最尾點樣 resolve 佢咧？就係因為嗰啲 friend 咧，通常係記得自己食咗幾多串，可能我食咗4串喎，咁啊減翻去嗰4串，跟住剩低冇記嗰啲人就除翻開嗰條數咁樣。其實咧，我去旅行啦，即係我同 friend 去旅行嗰個情況係同你調翻轉嘅，因為我哋係費事咁麻煩咁樣計啦，因為你知即係可能每一個人食嘅 set 啊都唔同錢噶嘛，即係可能你係3750嘅，一個係4000幾，一個2000幾嘅，咁你點樣計啫？點樣 AA？唔通你拎找錢出嚟嘅時候，因為每個人唱錢都係1萬1萬咁樣噶嘛。係啊。咁要唔通你拎出嚟之後又叫個店員唱俾你，逐個俾咩？所以我哋嗰個俾錢嘅方法係累計制咯。即係可能我今餐係你請嘅，今餐係你俾晒嘅。係。咁就 count 落嚟度，下餐完我俾晒，咁我俾晒咯。即係會有個實際銀碼計喺度嘅，係啦，有個帳就會有一個累計制咁樣。咁你點樣 mark 邊個俾邊個咁樣？攞個 Excel mark 住。都係攞嗰啲 notes mark 住㗎咋，即係可能每一個消費，每一個買嘢都係咁，除非你自己買手信嗰啲就你自己俾自己計啦，呢啲就係。如果係一齊食嘢嗰啲就會咁樣累計制，我覺得咁樣係方便啲，即係可能你每一餐嗰個嘅價錢係差唔多嘅話，就其實可以咁樣咯。即係唔太計較嘅，我呢啲就。唔係，但係你累計都係計較喎，最尾都係收翻個實際金額嘅喎。唔會，因為大家都差唔多，每餐都差唔多嘅價錢。哦。係啦。即係其實咁即係可能大家唔使俾。你上一餐俾咗10萬嘅，我哋一齊食咗10萬嘅。係。咁可能下一餐只係5000嘅啫。OK。嚇5000冇咁少。可能下一餐5萬嘅。即係啦。跟住可能你俾住先。跟住之後咧，可能再計埋下一餐，原來再係5萬嘅，咁就你俾埋，咁就10萬咯。咁跟住再下一個人俾咯。哦，就係咁。OK。即係可能去到呢個金額，跟住下一個俾，跟住再下一個俾，再下一個俾咁樣咯。跟住再重新計過下一個俾咁樣咯。咁樣會啲，即係差唔多嘅金額就唔使計咁多嘢咯。哦。係。但係聽落都有啲複雜，因為我自己就同啲 friend 計得好清楚。係有啲複雜㗎。係啊，好似要做會計師啊，要有少少去旅行嘅時候要計。要用下 Excel 咁啦，都唔係好難嘅 Excel 嘢啫，都輕鬆嘅。可以有人肯做就得。其實講到去旅行嘅，即係你啱啱講到衝突啊，其實衝突都真係好多。好多啊，大把啊！即係因為去旅行真係太易有衝突啦，大家一齊揾，即係唔係一齊會遇到好多事啦，大家一齊要 solve 一啲問題啦，要強行對住大家咯，要跟住。其實第二個最大方向咧，就係唔同嘅目的。係啦 ，exactly。旅行不同嘅目的。係啦。首先第一個目的就係去旅行就係 shopping 啦。係。即係可能去 Outlet 嘅。有啲人真係好中意去 Outlet。我有啲 friend 都好中意。我有個 friend 係極中意 Outlet，佢基本上每個地方都要去 Outlet。其實 Outlet 嚟講，我係唔太 get 嘅嗰批人嚟嘅。你係唔 get 嘅？我係唔 get 嘅。我以為你似 get 喎，因為你係成日 shopping 喎。因為我印象中你係成日買好多嘢喎。我去旅行唔太 shopping 嗰啲啊，我振興本地經濟。Oh my god！我幫助我振興本地經濟嘅咋，我係即係我去旅行係唔太買，除咗手信啦，又或者係啲好即係當地一啲好 special 嘅紀念品，我先會買咯。Okay. 即係可能係一啲衫褲鞋襪，我反而唔太喺當地買嘅。咁因為始終我唔知道，即係可能即係如果真係香港會平啲啦，我可能冇咁嘅機會啦，唔知香港會平啲啦。香港係通常貴啲嘅啫。係啊係啊，咁我同埋我係唔習慣喺外國買一啲衫咁樣咯。但係你啲 friend 係即係可能喺呢個 purpose 上面係咪有個衝突啊？冇喎，唔係因為我係其實我好就得人嘅，同埋我去旅行咧，我係同你調轉嘅。我喺香港係比較少消費，即係去旅行咧就會有少少提振起我消費欲咁樣嘅。即係去旅行去日本咁樣咧，即係買衫啊。通常買咩？買咩？我會跟我 friend 去 Outlet 啦。如果我 friend 我好中意去 Outlet 嘅 friend 係，因為我哋即係好似去輕井澤咁，佢都會去 Outlet。跟住去咩？好似河口湖啊，佢又會去 Outlet 咁樣，一定會去 Outlet 咁樣。總之好多 Outlet 佢會去咯。咁喺嗰啲 Outlet 度咧，咁我哋就會跟住佢行。咁通常佢行咧都係啲貼地少少嘅，即係佢啲 Outlet 都唔係嗰啲 Coach 啊、好名貴嗰啲嘢。咁我哋咪跟住佢行咯，即係有啲潮牌啊嗰啲。咁你個 friend 都算識啲 Outlet 喺邊？係，因為我哋都淨係上網揾啦，但係試過去親啲 Outlet 咧，都係買啲名牌嘢咯。所以可能就咁，我冇咩消費欲咯。咁係名牌我都唔會買太貴啦，就算去 Outlet 買都係太貴啦。因為通常我哋去嘅 shopping 咧就係 GU Uniqlo。喂，呢個都真，我都會去。因為平過香港。係啊，你點計都平過香港。平過香港款又好似多啲咁樣，同埋去到日本咧係特別有 feel 我覺得。
即係平時我喺香港咧，我好少會買衫或者行去買啲咩，但係去到其他地方唔一定係日本嘅，我就會哇，好似真係可以試下喎，消費下咁樣，睇下件衫靚唔靚。咁其實頭先講咗幾個 purpose 啦，第一個係 shopping 啦，咁其實都仲有幾個嘅。有幾個？第二個咧就係去打卡嘅， OK，即係可能瘋狂地影相啦。你 po IG，好似少少我。我就係你呢啲係你係喎，你真係我就係啲瘋狂要 post story 啦同埋 IG 嘅人，你所以係哇呢度好靚，影一影先，跟住就即刻 po 下 story 啦。呢個係就係要 post story 令到大家羨慕嘅。係啦，你嘅心態呢個就係你去旅行嘅目的，就係想人羨慕。呢個就係你去旅行嘅目的，唔係你唔好去旅行。不如唔好去係咪？好啲。唔係嘅，其實旅行都有另一個目的嘅，就係去放鬆心情啫，係咪？咁其實仲有第三個嘅就係一啲行比較 nature 嘅派，就去行山去 enjoy 大自然，其實都有啲似我覺得，因為我都好中意去。你笑咩啊？話零專喎師兄。係宣傳下你嘅 YouTube channel。咩 YouTube channel？冇嘢啦，我哋繼續啦。咁我其實平時去即係可能去啲外國啦，都即係去日本，通常去得多啦，都係中意去啲自然地方行下。即係可能平時都行慣，可能日本啊，你都行慣咗嗰啲咩shopping mall 啊、新宿啊、時代啊、時代啊嗰啲地方啦。咁其實去得多啲城市地方會覺得悶啊。會啊。咁通常都會去下啲郊區嘅地方，咁就我試過去幾個郊區嘅地方，第一個就係河口湖啦，應該都大家都成日去。呢個都好出名。係啊，跟住仲有咩就係我覺得福岡都算多嘅。福岡都多㗎，福岡但係唔喺福岡入面咯。係啊。係，因為有啲地方係有啲地方係真係自然多少少，例如係別府啊、係啦，別府、紅本啊呢啲地方就會比較自然啲咯。咁中意去呢啲地方對，但係代價就係車程比較遠。係咯。但係如果呢三個派別嘅人喺埋一齊，我仲有一個派別喎。你仲有一個派別？真港見聞派咧，係即係去旅行就係睇一啲古蹟啦，或者係一啲歷史事件。派入面？唔係，我以為你 nature 就係包山嘅嘛，即係山啊、真草啊港見聞咁樣。派咯。OK，即係原來你個 nature 派係真港見聞派嘅。我唔係嘅。唔係，即係睇啲歷史建築啊咁樣。係啊。係呢度。係呢度本身我都有上過小討論，就係即係我喺連登啊，或者喺啲 Flash 有啲叫獨醒撚啦，叫做即係佢成日就喺度批判一番話，點解香港人淨係中意去啲日本嗰啲吃喝玩樂地區咁樣？係啦，咁佢就好似有種優越感喺度，即係佢去旅行咧就會去睇一啲古蹟啊、歷史啊、啲藝術啊或者咩都好啦，就好似有種高級啲嘅感覺，跟住佢有少少睇唔起啲人喺度淨係去吃喝玩樂，好似係豬咁樣。係啦，好似豬咁。即係唔係話呢個好似豬係佢應該冇講嘅。哇！純粹幫佢延伸一下啫。加錯。係啦。哇！我覺得啊，即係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我又講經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旅行風格嘅。咁其實我覺得睇下佢點樣 enjoy 自己嘅旅行。即係可能佢中意行山嘅，你咪去行山咯。即係可能真係喺同朋友去旅行，真係要夾過先。係啊，夾過先。即係可能你嘅旅行風格係啲咩啊？衝突好大。係，如果咪真係衝突會好大咯。咁大家又有遇過啲乜嘢同自己唔夾旅行風格嘅人咧？唔知。我有啊，即係唔好話唔夾嘅，就係即係某樣嘢唔夾啦。即係去日本咧。我就中意去啲神社或者廟，咁我有啲 friend 都中意去嘅，咁我就會儲一啲乳豬。我都好中意㗎。係啊，但係咧，會排好耐咯，有陣時。要排好耐㗎，有時。但係好靚嘅。好靚嘅，同埋儲都幾開心。跟住我有 friend 咧就係極唔中意嘅，佢就極憎呢啲廟啊神社，因為佢話嚟嚟去去都係一樣嘅，都唔知佢嚟做乜。哇！嘥時間。係啊，跟住佢有一次咧，就係我第一次，其實係我第一次去行啦，我啲 friend 就未必係第一次嘅，咁就去日本啦。咁嗰時就係中學畢業嘅 grad trip 咁樣，咁跟住去到咧就有個 friend 咧，因為我哋就偏咗，可能有一日都去得比較多嗰啲神社，可能去咗你當4至5個啦。跟住去完第4至5個之後咧，佢又嬲喎，即係佢有少少嚇點解又係去埋啲咁嘅垃圾神社啊？哇！即係啊，跟住點解係咁去啊？唔中意咁樣，跟住咧咁就有啲嬲咁樣啦。咁跟住就個氣氛就變到有啲尷尬啊嘛，我哋就。其實我覺得係可以一開始就定明個目的咯，即係可能你呢個成個團係
for 我個 purpose 係我去神社草與豬印嘅。係咁其實我哋可以搞翻個去神社草與豬印嘅旅行團。可以啊。因為係咯，即係可能你一開始 stay 明個目的，咁佢就可以決定 join 唔 join 你哋咯。係啊如果真係好唔中意嘅，咁咪唔 join 咯。係啊，或者去到嗰一日你就分開玩咯。其實我覺得分開玩都幾好，有時係啊可能唔一定7日都一齊，可以有一日大家分開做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如果我要同 friend 分開行咧，我應你會唔中意該你會係你講我會淨係瞓喺酒店，我唔知去邊好。即係你係完全冇 planning 嗰啲人咧，嗰啲咩 J 人即係跟住我唔人哋 planning 係啊，走我唔係啊，但係即係我會毫無目的咯。毫無目的，即係係我會你唔會自己睇下 search 啲景點，我會睇下我啲 friend 想去邊，所以我就去排行程咯。即係你中意排行程，但係你唔會 search 啲景點。但係我自己就冇主動性或者主導性嘅目的性去邊個地方。我自己我冇主見嘅人，我係。O K，對唔住，我冇主見嘅唔人。緊要我有啊，你好啱同我去，我會瘋狂提出啲景點，我淨係想，瘋狂我就會發掘瘋狂跟住瘋狂。排，我可以俾啲地點你幫我排啦。好，跟住再講下先啊，睇下先。咁其實做啲乜嘢嘅衝突？仲有好多喎，唔係我想講，我繼續講翻，我啱啱咪話你個 friend 未講完嘅。係我 friend 嗰度係，跟住大家會點樣 resolve 咗啲衝突咧？如果就係去到之後，發現原來大家咁唔同嘅咁樣，咁咪真係好似你頭先講咯，分開行。分開行係咯，即係去到即刻分開行。嚇你會同啲 friend 去到 suggest 嘅嚇，唔係即係你去到因為去到先發現㗎嘛，嗯，即係可能去到今日中午啦，你發現點解我哋嘅即係攞目的性唔同。係啦個目的咁唔同咧，即係我唔想喎，咁樣你就會即刻嚇，同你但係 friend 講佢係話嗰堆人係冇睇過預先行程嗰堆。佢哋少睇嘅，嗯老實講佢哋都少睇嘅。嗯跟住咧，你會點講？即係你會點做？如果發現唔係好啱，你會我晏晝就唔 join 你哋啦。咁可能去邊度咁樣？咁可能睇下點咯，即係睇下我個 friend 係想去邊咯。佢想去邊啊？佢想去神社以外嘅地方就 O K 咁樣。咁咪可能即係調動下行程咯。咁咪半日去神社，半日去其他地方，得唔得㗎？但係如果另一批 friend 就話唔得喎，今日我哋嘅行程好順喎。如果咁你自己行啦，咁你自己走啊。係啊，所以就分開啦。即刻嗌交喎！係啊，衝突好大。哇！咁真係要去旅行之前就要夾翻個人，即係旅行嘅風格同埋佢人品先咯。係啊，旅行風格啦，同埋目的啊咁樣，係啊，都要搞一搞。真係要喺去旅行之前 stay 明，你係想去做啲咩？係啊，但係我覺得最搞笑，我哋嗰次點樣 resolve 個衝突咧？我哋係完全冇，因為我哋冇 idea，因為我第一次去啦，我唔知點樣 solve 個 issue。因為我哋去到夜晚咧，因為成班男仔一齊去，咁女仔就去 Donkey 啦，日本第一次去嘅。咁跟住咧，Donkey 嘅頂樓啊，嗰陣時係香港未有 Donkey，未有 Donkey 係嘅，所以我哋係完全唔知。第一次去話好新奇咁大係，跟住去到有個區域咧，係無啦啦有啲布遮住，跟住我哋行咗入去之後咧。係粉紅色㗎，係啊，冇錯，就係 Donkey 嗰啲18家區啊。係咁跟住入邊咧，哇！對我哋嚟講就有種發現新大陸嘅感覺咯。哦，係啊，跟住我發現男人嘅快樂係咪就係咁樸實無華？即係有見到啲咁新奇嘅嘢咧，跟住大家即刻就一純笑粹係你鹹泯恩仇，濕先，跟住大家就冇事啦，跟住就喺度笑啊，一齊喺度。咁快冇事，係啊，即係原本個氣氛都仲有少少尷尬，有少少衝突咁樣。係。但係一有呢啲咧，跟住就即刻大家又嘻哈哈咁樣。其實男仔係咪比想像中係，即係可能比想像中係易快啲冇事咧？係咯，算唔算係咁？即係係咯。即係可能個衝突，男仔同男仔之間個衝突好快係冇咗件事嘅，或者好快可以 soft 到嘅。係咯，好快可以 soft 到嘅咁樣。係。其實我都即係可能有試過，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啦。係。去旅行點都會遇到噶啦，聽講。就係住埋喺同一間嘅房入面，而對方鼻瘋狂鼾聲。扯鼻鼾。冇錯，呢個我都試過。你講先啦，但係。我講先啊，因為咧我去過旅行啦，同四個 friend 啦，係三個 friend，四個撳我知，三個 friend 啦。咁去旅行，其中一個 friend 好中意打鼻鼾，即係好中意扯鼻鼾。係咁我哋就會喺分房之前咧就會猜包剪揼，係。邊個會同佢一間房咧？好刺激喎！係啊係唔想嘅。好刺激㗎成件事。跟住咧最好笑嘅係咧嗰晚猜完包剪揼之後，同佢一間房嗰個 friend 咧，原來都係會扯鼻鼾。
咁啱跟住兩個一齊互相扯鼻鼾，哇，啱啊非常 perfect。佢哋根本就應該係一齊咯，本身就。所以以後咧，我哋去旅行都話點都要揾埋呢兩個人係一定要揾啊，形影不離，佢一定要，形影不離佢兩個一定要同一間房。但我想知佢哋會唔會扯醒大家？即係咁我就唔知，我唔喺佢間房，因為好搞笑。即係如果佢哋聽到但我試過嘅係一齊瞓同一間房，即係真係去到冇得分房嘅情況下，即係可能係一間溫泉旅館。OK。咁但係嗰晚神奇地，我係聽唔到任何鼻鼾聲，可能太攰，我瞓得太冧，但係都冇影響到我嘅成件事係。OK。係，但係你瞓得好冧嘅，唔使戴耳機嗰啲嘅。都冇戴耳機。咁你係幾好，因為我瞓先啦。哦係，你瞓先呢個好緊要。係啊。因為點都要自己瞓着咗先。係啊，我就係有個 friend 咧，就係扯鼻鼾好大聲嘅。咁我都知道㗎啦。自從第一次去完同佢，去第二次咧，我已經醒目咗啦，帶咗隻耳塞去。係啊。你要戴降噪耳機先。係啊，我係啊，戴降噪耳機呢個都係，我都試過戴 AirPod 瞓嘅，就係同佢一齊咧。總之永遠就係我同佢講我要瞓先，跟住佢就話好啊，因為佢都知道佢自己鼻鼾聲有啲大，跟住我就會戴住個降噪耳機 AirPod 瞓。咁就係的確係靜咗，同埋我入睡咗先咧，佢都好難嘈得醒我嘅。因為如果唔係佢入睡咗先咧，跟我喺度聽住佢啲聲咧，好難交響喎。係啊，交響樂咁咯。交響樂。係啊，我會好難入睡咯。哇！真係要首先要清楚生活嘅習慣。係啊。同埋去得旅行，其實喺即係早瞓，你會唔會早瞓㗎去旅行？我係唔會。我想講我成日都係可能1點幾2點先會瞓，即係我好享受，因為如果同啲 friend 一齊去咧，即係夜晚可能一齊玩個 board game 先。哇，咁啊冇 board game，雖然我想嘅，可以帶啲 board game 去玩，但係大家會吹水咯，即係因為難得咧，尤其出咗嚟做嘢，係啦，你飲酒啊或者攞啲嘢食啊咁樣，跟住我好中意有個 common area，就大家一齊坐喺度，跟住大家會吹水咁樣。common area 都係坐食。唔係咩？唔係啊！我試過 book 過一間京都嘅民宿咧，佢有2層嘅。哦，你係住民宿多？係，我係住民宿。因為我係住酒店多。哦，你係住酒店。去日本都係住酒店多。咁啊冇 common area 真係。係啊，冇 common area。係啊。因為我驚住民宿會點？有奇怪嘢。哦。我驚。我就唔驚嘅。我好驚。OK。跟住係咯，咁有啲 common area，大家一齊坐喺度傾偈，我覺得好正。通常大家吹下咧，就可能已經吹到11點幾12點咁樣，跟住先會梳洗瞓覺。可能我係嗰批唔會，我都唔會早瞓嘅。但係你係早起嘅，係會早起嘅。你要分享下。我覺得太早瞓嘅話咧，即係去旅行，如果都早瞓咁，咪同平時翻工冇分別咯。係咯。咁係真係哇！咁早瞓好似浪費咗我喺我嘅假期啊！真係。所以我通常夜晚都會點都會晏啲瞓，即係可能同朋友打2鋪機啊，又或者係都好似你咁啦，吹下水、食宵夜啊。係啦，食宵夜去。食宵夜必定嘅。咁跟住之後，通常都會早起嘅，其實即係可能瞓係1點幾。跟住。但係早起係5點幾咯。What？ 5點幾。你呢個唔係早起，你係超早起、極早起喎。唔係通常都係咁嘅咩？我嘅早起係可能8點。嚇？係啊。我係5點幾啊，因為你要分享下同啲聽眾，你喺香港係幾點起身？我覺得喺香港都係5點幾。係啊，大家聽唔聽到啊？好癲啊！我覺得佢呢個生活習慣，即係我喺香港咧已經冇人係咁早起身嘅，即係我哋新一代、年輕一代，即係我覺得好癲，我都佩服你呢樣嘢啊！因為平時都係即係喺香港會早啲瞓嘅，但係喺日本嘅話咧，早起係有另一樣嘢做嘅。係，請講。就係睇日出。哦。因為我試過去福岡。咁其實住咗間溫泉旅館係好近海邊嘅。OK。咁我嗰度睇日出咧係極靚。咁啊真係好正啊！係啊，我可以做封面俾大家睇下嗰個。真係。嗰個日出。吸引下大家 click 入嚟睇。就係嗰個日出好靚咯，所以值得每朝都勁早起身咯。但係可惜自己住2晚咯。可惜。係，但係嗰間民宿係好好，民宿間溫泉旅館好好嘅，佢包就早餐嘅。佢早餐好多咯，同埋。好癲喎！咁咪同埋佢喺海邊咧，係真係勁有 feel 咯。但係通常會坐喺海邊嗰度睇啦，所以我會好早起身。我同我 friend 都好早起身㗎，即係5點幾起身去睇嘅。呢個可以嘅。反而即係可能去旅行咁眼瞓咁早起咧，係唔會覺得攰。但係平時咁眼瞓咧，真係唔同啊！就會覺得好翻工就係啊！哇，放過幾時係放假咁樣？真係。咁其實係咯，仲有啲。你講咗就係早起 VS 遲起咯，即係
我會睇你咪遲起嘅喎。係我，但係其實我好遲咩？8點起，我覺得已經對我嚟講比較早嘅咯。即係但8點嚟講，因為點講咧？即係8點鐘啱啱好起身嘅話，你出到去會撞正佢哋翻工時間。都係嘅，我9點出門口通常都。你撞正佢哋翻工時間咯，所以好逼咯都唔係嘅，。佢哋8點幾就翻，都係嘅。東京就應該會逼嘅都。係所以通常係7點鐘出去食咗早餐，嗯因為有啲早餐店啦係好早開噶嘛， ，OK。同埋係有啲好特色嘅要早啲排嘅。哦即係我去過一間東京有一間嘅 cafe 咧係好出名嘅，就係食三文治。三文治。三文治。嗯。咁佢嗰啲即係佢即係算係好出名、好好食嘅三文治啦。咁所以要特登早啲去排嘅。咁呢啲就真係要早起身。係啊，所以要排隊嗰陣時係特登要早啲去排隊咯。哦。所以就會早起咯。但係一般情況之下都會即係去旅行都係會早起，好似唔想浪費時間咁要做特種兵行程。你好癲啊！特種兵行程真係特種兵咯，通常都係特種好辛兵㗎啦苦啊！但係我想講，我嘗試跟過你呢啲行程行，即係我以前中學畢業嗰排咧，就係跟呢啲即係7點起身或者好早啊嘛。但我發現出咗嚟做嘢，我頂唔順。即係我會中間至少有一日，如果日日都係咁做咧，中間至少有一日咧，去到12點我都唔要任何行程，我要瞓到自然醒。如果唔係會好攰，好辛苦。唔得，唔得。浪費時間咯。哇！我哋係喺度浪費未去過旅行啊，好時間彩。哇！喺度浪費時間。好癲。喂，其實我覺得即係其實講到住宿啦，仲有另一個問題，係請講。就係轉酒店嘅問題。哦，係啊你。會接受到轉幾多次酒店？一次咯，睇下去幾耐啦。2個禮拜我接受到一次，或者1個禮拜多啲，我接受到一次轉一次酒店。同埋你睇下你有冇轉地方玩先。如果我同你講嘅係去6日， 6日但係轉3次酒店咧，你係同一個地方，即係你唔係即係我，例如你可能福岡，跟住我去遊步園，再去別府。唔係咁轉3次我講緊嘅就 OK 係大阪嘅情況，即係可能3日都係大阪，唔係即係6日都係大阪。唔係嘅大阪，係跟住之後就去一個地方叫做我唔記得咗嗰個咩地方啊，琵琶湖、唔係京都、奈良第二個地神戶你當京都啦，要京都 stay 一晚啦，可以，跟住京都 stay 一晚之後，第二日就會去嗰個地方，即係即係遠啲嘅係。係啊遠啲嘅地方。都跟住之後住嗰度住完一晚，再翻去大阪住一晚。我會覺得有少少棘咯，但係我係可以嘅，因為都我好就得人嘅，其實都可以嘅。其實我都係就得人嘅，所以我先跟到啲特種兵行程。但係其實我係即係我唔太中意拖住篋嗰個感覺。係，我都 side 啲唔 prefer 咯，係啊，因為即係係啊。點講咧？我好驚拖住篋會阻住人咯。哦，你係好融入日本喎，就唔好麻煩到人。係啊，我就係為太為人着想嘅人，真係。就係唔想喺車站度好似好瀨氣咁樣。係，我都唔想嘅，因為搬篋係好麻煩，係即係你一搬嚟搬去咁樣。但係我啊覺得，除非你轉地方啦，如果唔轉地方嘅話，我都一般 prefer 係唔好轉酒店。同埋去啲日本啲外交，即係唔係外交，一啲近郊嘅地方啦，通常都係要揾方向噶嘛。係啊。咁你如果即係你去開旅行啦，係。咁你啲 friend 入面有冇啲係方向白痴？有，唔係應該話我唔開名，好彩佢應該都唔知嘅。但係有個 friend 咧，佢係好中意做 lead 嘅。係。跟住咧，但係佢係冇方向感。係，佢係直頭咧，有時佢係唔睇個地圖啊。跟住我哋成日都話，點解佢跟感覺行？係啊，佢內置嗰個 Google Map 喺度啊。我哋會叫，即係我哋會起街。但係佢 Google Map 係準定唔準？係完全錯晒，即係1/2都可以估錯啊！一係左一係右咧，佢次次都錯啊。係啊，跟住係有啲搞笑，但係佢好中意一馬當先行喺最前咯。跟住我哋咧通常就會有人行喺前，我哋就會跟住佢。係咁啊，唔使諗咯。跟住啲行完之後咧，我試過係喺新宿站咧，不過你諗住出去新宿站，新宿站係會蕩失路，係會蕩失路㗎，所以係要睇嘅。但係跟住佢行啦，行咗15分鐘，我哋行咗去我哋啱啱個位嘅對面咯。跟住係完全係冇進步過，逃出唔到係。喺對面。係啊。我講日本嘅火車站係極混亂同埋極大，即係特別係東京車站啦。係啊。又或者係即係你頭先講嘅新宿啦，其實都係好大好亂。我呢啲冇方向感嘅人咧係好困難嘅，所以我又都會依賴 friend 嘅。即係你冇方向感嘅？唔係，我喺車站冇方向感咯。哦。但我喺出面係有方向感嘅。OK。因為通常我啲 friend 帶路嘅時候咧，我哋每一個人都基本上會自己 check 住個地圖咯。
哦嚇，即係你哋唔係大佬嗰個都會 check 住。係啊，唔係大陸嗰個都會 check 住地圖。咁咁我好驚，好你哋驚會行呢個都錯地方，我我好驚會行錯地方，我驚唔知去邊因為。但係你哋仲要一齊做呢樣嘢好癲，即係啊係好耗費心力喎。其實帶住地圖呢樣嘢，但係我會一路影相一路睇地圖啊，咁你都幾一路瘋狂影相 multi-tasking 係。咯，multi-tasking 能力都幾高喎。其實我有個 friend 咧，就係佢又係比較同啱啱個 friend 唔同嘅，佢係會睇住 Google Map 嘅。但係我懷疑佢嘅地圖 skill 係有啲薄弱。我成日咧，即係佢行下咧，就會發現自己行錯咗。佢就會兜翻走去第二度。其實我想講咧，我會知道佢行錯咗㗎，但係我見佢好似攞住個 map 好 firm 咁咧，我就會跟住佢走。好有自信。係啊，跟住但係我知道佢行錯咗㗎，跟住我就會即係有時我唔會 blame 所有帶路嘅人嘅，但係我就會有時咧，我會搶先喺佢之前，我就會已經自己帶咗路先。即係起碼帶佢行一條啱嘅路線。其實都有辦法解決嘅，即係可能喺你唔 sure 嗰個地方之前，再預多少少時間咯。都一定要㗎啦，其實如果唔係就好趕，即係真係行錯。係咯，再預多少少時間就去 plan 下嗰個地方啊，咁樣咯。係啊。咁其實係旅行嚟講，真係即係要睇下對方旅伴係啲咩人啦，同埋即係可能喺旅行之前真係要睇清楚大家嘅目的係咩？係目的好重要啦，目的啦，夾啲生活習慣係生活方式。但係其實生活方式去到當時先知。係啊，我覺得仲有樣嘢就係咧，打掃啲垃圾，即係喺間屋度咧民宿，因為我係住民宿嘅，咁民宿就冇咁嘅情況，我酒店係啊，我就要自己分類啲垃圾啊，日本嗰啲。跟住我啲 friend 咧，即係佢哋都會幫手，即係我會擺幾個袋喺度分類嘅，佢哋會抌落去啦，但係佢哋從來都唔抌垃圾嘅。跟住通常咧，我發現咧去旅行邊個會抌垃圾咧，就係對衞生最有要求嗰個就會開始抌啦，因為佢哋係會累積到咧，即係就算已經有少少爆晒出嚟咧，佢哋會接受唔到，係佢哋會繼續塞入去噶，跟住唔理啊，跟住直到有個人開始發現呢個情況係接受唔到，就會包起咗。而通常嗰個人咧就係我或者另一個 friend，通常就我哋喺度抌咯。如果係我嘅話，我應該係會跟住攝落去，跟住攝落去，但係我懶得做，唔得好污糟啊！我好揞眼嘅，我就會自己包好佢。其實我都揞眼嘅，但係我會揞住自己個眼咯，我揞住自己個眼攝落去咯。我都唔好想做，好難。係啊。咁其實真係要睇清楚地方嘅習慣咯，同埋真係去旅行之前要睇清楚大家你會唔會早起身㗎咁樣？係啊，呢個真係要夾下，起碼有啲少 expectation plan 行程都要。同埋都要有一個習慣嘅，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習慣嚟嘅，我啲 friend 都會嘅。咁就係大家分開 plan 完行程之後，會開個會討論，即係會講下我哋點樣排呢一日。係啊，我開會討論係。同埋 book 嘢係一定要開會討論嘅時候一齊 book。係，冇錯。咁樣先會大家知道係幾多錢同埋最公平咯。呢個都真。所以係溝通都最重要，事前溝通，途中其實都要溝通嘅。途中可能你喺即係可能頭先你講嘅情況啦，就係無端端發現唔啱喎，咁點算咧？就都要去溝通咯。都要溝通。係啊，同埋旅行完之後都係要反思下，我做錯啲咩？我有時討論下嘅，同啲 friend 都要討論下嘅。其實完咗之後，但係其實通常都好攰啦，討論。通常都好攰啊。係啊，咁大家有冇猶豫過啲乜嘢好千奇百趣嘅情況咧？例如你行咗幾多路，又或者係有啲乜嘢好爆笑嘅，例如係生活習慣上啊，又或者係行程上面啦，又或者係遇過啲咩蝦碌嘢咧？係咯，蝦碌嘢，或者其實我係想，因為我係屋企人咧就未出過國嘅，我嚟緊會想帶佢哋去搭飛機去日本，或者去任何地方都得啦，亞洲啦咁樣。跟住大家如果同屋企人，因為屋企人咧。我下集可以講下同屋企人去旅行。係啊，但係我未有經驗分享喎，所以我就想問大家意見。等你去完旅行，我哋再分享啦。OK，幾時去啊？唔知啊，出年可能。咁耐啊！咁大家要出年先聽到同屋企人去旅行嘅千奇百趣。係啊。咁樣大家有啲乜嘢，即係可能同朋友有啲乜嘢嘅衝突啊，或者去旅行嘅時候有啲咩好分嘅可以分享嘅時候，喺下面留言啦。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啦，大家中意嘅話咧，歡迎。我撳 like、comment、share and like 啊，係啊，同埋 IG 都俾個 like 我哋，同埋我哋 IG 咧不定期都會出一啲 photo 啊，或者係俾意見咁樣。放心，我哋係會匿名嘅，我哋係唔會公佈你個名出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咁樣
咁樣答啊，提供素材俾我哋。冇錯。咁大家我哋下集再見啦，我係阿盧，我係超仔。好啦，拜拜，拜拜。